我淨係得一個喺一個賬號度直播嘅咋，其他嗰啲唔係我嚟噶，其他啲唔係我嚟噶。我都話咗啦，等我過咗呢個月先啊，下個月頭我間廠咧嗰啲訂單全部都搞掂晒之後咧，我就又有時間噶啦。全部咧就即係話錄偷偷地鬼鬼祟祟錄我視頻喺佢哋自己賬號度放嘅嗰啲人咧，我全部咧都封晒佢賬號先得。要慢慢搞噶，因為咧你要舉報佢哋嗰啲賬號唔係咁簡單噶，你要裝到佢開播之後咧，我要錄視頻啊，唔係話淨係截圖就得啦。我試過有一次有一個舉報一個賬號咧，我淨係截圖，佢話我證據不足。舉報唔得，我要截視頻，然之後咧，要點開佢嘅頭像啊，好多嘢噶，所以我而家未得閒同佢搞嘅啫，遲啲啦，我再同你講啊，我只係會喺一個賬號度開播嘅啫，我嗰隻主賬號俾人哋封鬼咗嘛，封半個月，所以我而家咪用呢個臨時賬號播住先咯，之前嗰隻咧咩撐粵語咧，記唔記得啊？食咗牛腩粉啦，花花公主。兄姐，早晨，阿美士多，阿美士多，琴日你先講緊你，而家又問我係咪我？係啊，呢個我只會喺呢個賬號度開播。係講到咁耐，唔記得發福袋先嚟。老規矩嚟噶，我哋啲廣東佬好講究嗰啲意頭噶，啲規矩嘅。左上角送俾大家叫做一個福氣，一個福袋。我聽啱啲主播講嘅咩啊？參與福袋福3袋，中到福袋福6袋。總之好鬼死好聽噶吓。唔係咩值錢嘢嚟嘅，明講嘅，嗰啲豆幣仔嚟嘅，係華哥仔交朋友嘅一個少少嘅誠意，一個心意，好嘛？都可以去領。當然我嘅直播間冇靚仔靚女睇，所以你哋唔使拆禮物吓，唔好搞嗰啲嘢啊，唔好浪費銀紙。係嗱，你哋點一點讚，就 OK 噶啦，點一點讚就 OK 噶啦，係咁督佢，衝一衝個讚先，而家1萬讚都未夠，剛剛開播啊嘛。拍硬檔好冇？攞出我哋3港同胞嘅呢啲團結先，廣東廣西，仲有咩？香港。喂，話時話嗰啲香港佬今日多唔多？有冇香港嘅喺度？我記得有幾個香港嘅，馬來西亞嘅阿敏就知啦吓。阿二玲呢排唔知去咗邊度？點緊啊！多謝兄姐，唔使整嘢真係。阿小燕係啊，我想同大家匯報下琴晚咩回事先。琴晚咧我過咗去，搵唔到人，搵唔到人。不過咧就我咪嗌嗰隻阿小燕開定位嘅，跟住咧我就嗌咗阿大山已經過緊去噶啦。過緊去咧佢又就只可以定位搵到嗰大間屋。跟住凌晨好似話阿大生話2點幾收到阿小燕嗰邊嘅信息，佢話佢冇事，話係一間咩鬼私人療養院啊，仲話見到佢阿嫲嘅朋友，跟住佢就臨尾聽到隔籬有人有聲，即係半夜3更嘛，唔俾攞電話啊嘛，佢嗱一聲吸咗啦，佢話佢會搵機會再聯繫我哋，就咁咯，等咯，冇計噶佢話每日咧係啊！我聽阿大生講話，每日中午咧食完飯嘅時候，有一段時間咧係佢哋自己自由活動嘅。等陣可能有機會可以俾電話俾我哋，等一等先咯。打唔通，而家打唔通係關機嘅。阿小燕係關機嘅。一單結嗰一單，希望呢一單嘢唔係好結啊，係咪好結？希望可以好快搞掂，好唔好？你咁樣未點讚嘅，喂，點一點先啦！而家1.7萬讚，同我衝一衝佢先吓。點叫做點讚咧？就係對住呢個屏幕咁樣篤咁啊，搞掂啊！1分鐘。係有人連咪噶啦，咁快嘅？嚟咁樣攞出我哋3港同胞老規矩，最基本嘅禮貌，最基本嘅素質唔好等人哋話我哋啲廣東佬、廣西佬、香港佬冇咩禮貌，係咪先？將個歡迎帶喺公屏嗰度先，歡迎一下今日第一位連麥嘅朋友。翻影耶咧，翻影做乜少講係咪？好似我覺得我個國語又退步咗咁嘅。而呢個頭像應該都係乸嘅多。又冇咁誇張啊，敏敏。喂，hello， 你好。你好啊，華哥。果然係女士。點啊？有啲咩好嘢分享，或者需要我哋幫到手先？其實今次上嚟咧，我想同你講，
其實我嘅壓力真係好大啊，我唔知道點算好啊。咩壓力大？即係工作唔順定係點先？家庭嘅嗰個經濟嘅壓力大咯。什麼回事？我唔知點講，我依家咧上嚟就係想問下你，我唔知道我應唔應該再繼續同我老公咁樣過落去啊？如果我咁樣過落去嘅話，我真係我成個人都攰晒，我覺得我依家先35歲，我依家要成咗50歲嘅樣啦，我好攰啊！即係你嘅意思係話生活壓力壓到你成個人好攰好疲倦，係咪先？係啊。唔係你咁點解有關話唔知應唔應該同你老公過落去嘅？嘈交嚟啊？定係我哋所講嘅即係貧賤夫妻百日哀，經常嘈交定係點啊？我同你講下先啦。係咧，你做乜嘢嘅？你講講。其實咧，我喺一間國企嗰度上班嘅，因為咧我嘅上班時間咧都比較規範啲嘅，朝9晚5嘅。咁咧，但係咧我落咗班翻嚟之後咧，我仲要照顧我自己嘅小朋友啦，即係嗰啲煮飯啊，餵佢哋食飯啊，同佢哋沖涼啊，反正噼里啪啦整好之後咧，我10點鐘。咁我氹佢哋全部瞓晒覺之後咧，我10點鐘我仲要繼續忙我自己嘅嘢咯，即係我會晚黑咧，我雖然話白天上班，但係我晚黑咧我仲會咁樣捱夜咁樣去做一啲兼職咯，所以做咩兼職啊？做啲網上嗰啲兼職咯，喺網上嗰度接啲單做啲兼職咯，咁啊我基本上晚晚我都做到1點多我先至瞓覺噶。喂，唔好住先，你唔係你喺國企度上班，一個月有幾多銀紙啊？一個月有6000咯。一個月6000咁低嘅啫咩？嗰啲國企嗰啲國廠嘅咋？咁噶？咁好嗱，咁你一個月6000，咁你老公咧？再加上你有兼職噶，你嘅兼職又要搵幾多錢啊？我兼職咧都有3000多。嗱，咁即係差唔多1萬蚊咁樣咯。咁你老公咧？你老公唔做嘢嘅咩吓？我老公冇做嘢噶，所以我先至咁辛苦啊！你老公唔做嘢噶？唔做啊！佢就係冇做嘢啊！我同佢結咗婚4年啦，佢4年嚟一直都冇做過嘢。4年冇做嘢啊？係啊。我頂。即係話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老公由同你結婚開始到而家未做過嘢4年，淨係靠你嚟養起成頭家。係呢4年嚟，屋企嘅開支全部都係我一個人嘅。屌！即係喂，直播間嘅咁多位男士們，有冇邊個咁好命嘅先啊？直播間有冇？有嘅打個有，冇嘅打個冇。我哋直播間嘅男人們，你哋有冇邊個好似佢老公咁好命嘅吓？唔使做有老婆養嘅有冇？我就搵唔到啦吓。仲有咧，我老公嘅平時嗰啲生活費，佢自己用嗰啲銀紙都係我俾佢噶。佢仲要喺我身上咧，即係每個月咧，我都固定咁樣俾2-3千蚊俾佢。死火咯！你個月都係你俾銀紙俾佢？係啊，其實咧我有叫佢做嘢嘅，但係咧佢真係一個大男人嘅主意咯。佢話佢即係唔做嗰啲咁 cheap 嘅嘢咯，佢想搵啲高檔嘅嘢做咯，但佢一直喺度搵嚟搵去都搵唔到咯。即係我老公喺屋企咧，佢基本上一邊嘅家務佢都唔使做嘅。然之後咧，我屋企啊，我即係落咗班翻嚟啊嘛，咁我家務嗰啲咧都係同個即係屋企有2個老人家啊嘛，咁都係佢哋2個幫我㗎咋，所以咧我先至一直咁樣撐到依家。平時我老公咧佢就中意打麻雀啊嘛，咁如果當時佢贏咗銀紙嘅時候咧，佢開心咧，佢翻嚟咧都會錫我一啖，會氹我一下啦。但係如果佢輸咗嗰陣時候咧，佢就翻嚟問我攞銀紙咯。你話啦，話講我都已經將我嘅銀紙咧都用晒喺嗰頭家嘅開支嗰度，係咪先？而且咧我又每個月咁樣俾銀紙俾佢使，我邊仲有咁多銀紙喎？咁我冇銀紙俾佢咧，佢就
佢就搶我條金鏈咯，佢搶我條金鏈，佢攞去賣啊！嗰條金鏈係我嘅嫁妝嚟噶。我冇事先，你話你嗱，我計條數先，你兼職再加埋你自己嘅工資係咪？大約係9000蚊左右。啱啱先？你每個月俾幾多錢俾佢啊？2到3千，2000多。跟住佢仲要爛賭。係。我自己咧身上咧都係留翻3000蚊咁樣噶，然之後咧嗰啲銀紙全部都係俾佢使晒嘅咋。咩啊？唔係，我冇聽錯，究竟係你俾2、3千俾佢，定係你自己留2、3千？我俾2、3千俾佢。誒，咩唔係男人嚟嘅？即係有咁閪折墮嘅男人嘅，真係我就唔忍啦，係嘛？我想問直播間嘅女士們，你哋忍唔忍到咁樣嘅男人啊？華哥，我真係唔知點算啊！而且咧，我同你講啊，我老公身上着嗰啲咧，全部都係牌子貨嚟嘅。佢仲要同我講，佢話佢唔中意喺網上嗰度買嗰啲雜牌啊嘛，指定話要去嗰啲實體店嗰度。你講咩啊？喂，斷咗線嘅喂，斷咗線嘅，我屌咩回事啊？咁樣嘅男人都有嘅？佢嗰邊斷線，怕唔係佢老公中佢係嘛？我屌！如果係，喂，我想問下直播間靚女們，你哋身邊有冇遇過啲咁樣嘅軟飯男噶啦？4年唔做嘢，靠老婆養，跟住仲要爛賭，跟住咧仲要係攞輸咗咧，仲要搶金鏈去買嚟去賭，唔俾仲要打。屌！如果係即係，雖然我唔係女人吓。即係話我代替唔到女人講嘢，我知如果我係女人嘅，我就一腳伸個埋就踢佢祠堂。又有人連麥喎。喂，你好，邊位？喂，華哥啊，仲係我啊。你啱先嗰度斷線嘅？我唔知啊，可能網絡差吧。喂，你咁你都忍佢啊？你搵啲咩男人嚟噶？我冇辦法啦，因為我自己以前嘅自身，即係我由細到大咧，我睇住我爸兩個人喺度嘈交啊嘛。我爸咧又係一個好食懶做，而且咧又中意賭銀紙嗰啲人。我媽咧就係因為咁樣啊，俾我爸咧又打又鬧，然之後我媽就改咗嫁咯。其實咧，我當時我細個嗰陣時睇住我爸阿媽咁嘅樣子啊嘛，咁我就覺得其實喺嗰陣時候咧，我就已經唔相信嗰啲咩愛情噶啦。咁就係直到遇到我依家呢個老公咧，咁我見到佢嗰陣時候咧，佢其實佢對我幾好嘅，係佢俾翻，即係佢令我見到個愛情咯，佢俾咗希望俾我咯。我識佢嗰陣時候咧，佢好照顧我，而且又體貼啊嘛。即係我以前我老豆咧俾唔到嗰啲溫暖俾我啦，佢彌補唔到嗰啲愛俾我啦。但係我呢個男朋友咧就係依家呢個老公啊，當時我識佢嗰陣時候咧，佢就可以俾咗呢種感覺俾我，所以我真正選擇同佢喺埋一齊啦。但係喺埋一齊之後，我先至發覺原來佢係咁樣嘅人嚟嘅。仲有咧，真係有啲離譜喎，真係有啲離譜喎，真係離鳩晒大譜喎。即係佢除咗呢樣嘢，仲要打你係咪？係。佢點可以忍手到4年唔做嘢嘅咧？咁你冇嗌佢出去做嘢嘅咩？我有啊，但係佢唔開啊。佢話佢自己係一個大學生嘛，佢睇唔上嗰啲工作啊嘛。我仲要係大學生添啊！唉，而家啲大學生真係，唉，一招嘅真係，而家啲大學生真係咁嘅大學生。
仲有啊，華哥，我同你講啊，即係點講咧？佢依家咧身上着嗰啲嘢咧，即係全部都嗰啲牌子貨嚟嘅，而且咧佢仲要，我啱先都同你講係咪先？佢中意去實體店嗰度買啊嘛，佢身上着嗰啲衫啊褲啊同埋嗰啲鞋啊，全部都超過差唔多加加埋埋都超過1000蚊嘅，佢仲要喺人哋面前啊喺度吹水啊，佢話佢身上嗰啲牌子貨係點點點嘅，喺邊度買嘅，而且咧佢仲要同嗰啲豬朋狗友中意請人哋去食嗰啲咩高檔嗰啲，去嗰啲高檔嗰啲西餐廳嗰度食飯喎，咁食飯咪食飯啦，係咪先？佢仲要攞我嗰張信用卡去碌啊！會咯，即係佢自己又要冇周身冇蚊，佢嘅錢全部係嚟自你搵俾佢嘅，跟住佢仲要充大頭鬼，睇唔起網上嗰啲衣服，佢要着名牌。佢着名牌嗰啲衫咧，全部都係攞我嗰張信用卡去碌嘅。食飯請人，即係請人食飯嗰啲咧，又係碌我張信用卡，搞到我依家咧每個月至少都要還3000幾蚊嘅卡數。3000幾蚊嘅卡數，咁都幾仆街嘅喎，真係。佢啲名牌一般係幾多錢到啊？加加埋埋都有1000幾。哇，1000幾蚊一件衫。喂，我華哥仔我都係着1-2嚿水嘅啫喎。得啊，真係，唔係啊，真係有咁樣嘅人噶，我真係小嘅喇叭真係啊，又要冇料到，咩叔父扮唔係羊牯扮叔父，就係呢啲啊，真係嚟啊！阿龍捲風都話真係嚟啊！你每個月仲要喂，而家搞到你咪仲陰功，你本身就已經捱到金睛火眼噶啦，因為打2份工做到契弟一樣，仲要每個月要找3000幾蚊卡數啊！係啊，我有啊，佢就係有個細蚊仔啊，佢又要帶仔添啊，佢老公乜春都唔理噶，淨係飲食仲同埋出去砌長城噶咋？我屌，喂，我哋直播間怕冇咁好命嘅男人吧？仲有一次咧，華哥我同你講啊，因為咧佢睇中一台寶馬嗰啲三系車嘛，嗰台車咧需要30萬噶，我話佢同我講，佢話要買嗰台車。咁我都同佢講咗，我冇咁多銀紙幫佢買噶，係咪先？但係咧，佢就話唔通啊，你就唔想你自己嘅老公喺人哋面前啊有面咩？有身份有地位咩？有面嘅咩？你繼續講，你講嘢講。佢話如果我有咗台車，襯托一下我自己嘅身份啊，我咁樣行出去揸台車啊，你都威水啦，係咪先？佢話如果你冇銀紙啊，你咪去搵咯。佢話嗱。周末嗰陣時候咧，你未休息嘅咩？我咧就了咗一份，即係了解咗一份嗰啲好高回報嗰啲工啊嘛。佢叫我去做嗰啲咩任嗰啲一啲任務模特哦。咩任務模特啊？即係剝晒嗰啲咯。吓？影相咯。喂，嗰啲你老公叫你去做啊？即係剝晒衫俾人哋畫畫嗰啲啊？係啊。佢話嗰啲工資，喂，你唔係真係去做啊嘛？佢話嗰啲工資好高噶嘛？佢話如果你越做得多咧，接嘅單越多咧，個工資就越多嘅話，佢仲要話你睇下你自己啦，有前有後，咁正嘅身材啊！如果你唔去做呢行啊，就嘥晒啦。佢話只要將呢個車嘅首付交咗之後咧，你就繼續咁樣一直做呢份工，咁咧。呢份工資咧都已經還嗰個月付噶啦，佢仲話嗰啲人物都已經幫我搵好啊！你唔係真係做啊嘛？該會咯。我係做咗，我堅持咗8個月啊！我一個人打3份工啊！哎呀，你做乜咁傻啊？為一個男人，仲要係咁嘅廢柴中嘅廢柴！直播啱係啊，將個廢柴2個字打出嚟，呢個係廢柴中嘅廢柴嚟噶。我做咗我一個人打3份工之後咧，我每個月嘅收入咧都有25000蚊。但係華哥，我真係好攰啊！我以為咧我自己做出咁多嘢啊，可以換嚟佢嘅真心對我啊嘛，佢會即係會諒解我、體恤我啊。你知唔知啊？點知有一日咧？
車就買咗啦，係咪先？但係有一日咧，佢揸台車啊，去酒店樓下嗰度咧，我見到噶，佢居然攬住個女人落車啊！你話啦，佢哋開台車去酒店樓下嗰度，然之後又抱個女人落車，佢哋到底想做乜嘢啊？當時我見到呢個場景之後，我心都涼晒啊！你知唔知？我做咗咁多嘢，我對佢咁好，我日捱夜捱，我為嘅啲乜嘢？我為嘅就係呢個家庭啫嘛。唔係，對我你停，你做乜你咁樣你都忍佢嘅啫？阿靚女，一個男人同你結婚4年唔做嘢啊，完全靠你養，一日打2份工都仲未算，佢仲要攞你啲銀紙去賭，輸咗咧仲要搶你條金鏈去賣，唔俾又打。好，咁你都仲忍就算啦，佢仲要拱你自己去做第3份工，周末休息都唔放過，仲都算啦，仲要你去做嗰啲咩人模特啊，剝晒衫俾人畫畫嗰啲，你都夠膽去做嘅？哇！你睇下呢度直播間嘅靚女們，如果係你哋嘅話，你哋會點樣？打出嚟！我相信我直播間呢度嘅冇一個女人會忍得住，早就一腳伸佢埋牆啊啦，一腳兜佢祠堂啦，留你過年咩咁嘅男人？呢個世界啲男人死晒啊！要嚟做咩啊？唔係，我點解會堅持到咁耐咧？係因為我家公家婆喺背後撐住我啊嘛。雖然佢哋係縱容個仔，但係咧起碼喺屋企上嗰啲家庭嗰啲任務咧，佢哋都可以幫我分擔咗好多，所以我先至堅持咁樣嘅啫。而且咧，當初咧佢又真係對我好好嘅，所以我真係唔知道點解一錯再錯成咁樣落去咯。就算係咁樣啊，都你可以走噶，嚟啊啦！見到唔對路啊，嚟啊啦！嚟乜嘢嚟？我依家每個月爭住幾千蚊嘅家數，你叫我點嚟？你而家爭每個月要3000幾蚊嘅卡數，做乜嚟唔到啫？咁唔通你唔同佢嚟嘅話，呢啲卡數佢會幫你還咩？佢而家有冇做嘢先？到而家有冇做嘢？佢冇做嘢，咁咪咯，佢幫到你咩？佢呢啲咩吸血蟲嚟嘅，淨係識問你攞銀紙嘅軟飯男嚟嘅啫嘛，拖鞋仔唔係男人嚟嘅。我唔知啊，依家我好煩啊，我依家就係我唔知點算好，而且咧買嗰台車嗰陣時候咧，我係要有責任還噶。唉，真係服鳩咗嘅，真係服鳩咗啦！你阿爸你阿媽又係細個，你阿爸又係經常打你阿媽噶？係啊，我爸咧就係比較屬於嗰啲好食懶做啊，又爛賭嗰種咯。唉，真係做乜？你阿媽搵到咁嘅老公，你又搵到咁嘅老公？得，我而家佢到尾，你問我。點樣幫你去？你嗌我俾意見俾你啊嘛，係咪？我記得你上嚟直播間嘅時候，你問我嗌我同直播間啲朋友俾意見啊嘛。嗱，我哋嘅建議好簡單，一個字嚟。嗱，直播間朋友幾多個人支持呢位你點稱呼啊？我叫邵清婷。邊個支持佢嚟嘅？支持佢打支持。打支持，你睇到冇？阿春天話齋，阿 Miss 羅唔嚟就你自己抵死，你自己攞嚟嘅，早嚟早着，遲嚟就瞓唔着，同你講啊！我依家頂唔住啦，我日捱夜捱，我已經捱成咗50歲嘅樣啊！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你要我點幫你？你要我邊幫你？你要我揼你老公一身就得。嗱，如果你話要我同直播間啲兄弟姊妹們話中你一身嘅話，我相信應該好多人樂意嘅。阿老娘今日唔知係咪喺度，阿老娘應該第一個企咗你話要中佢一身，同你講啊！唉，睇到冇啊？個個都嗌你嚟啊！阿靚女。咁我嗰台車咧，嗰台車我又有責任去還我唔知道點算咯。又唔知點算？
你老公仲有我兩個細路咧，你老公你老公叫咩名？你咁樣，你將你老公嘅電話發俾我。好啊。我打唔到你老公，我都想鬧佢幾句。反正我都唔係第一次喺直播間度鬧人嘅啦。我發咗俾你啦，佢尾數係9045，叫做郭家俊。用戶話齋，真係唔賣咗佢。哎呀，真係得喎！你咁樣搵日睇點倒鳩暈佢，然之後咧就搵人割個腰仔。係講笑咋？呢個千祈唔好做，犯法噶吓。係真係諗到扯鳩火啊！真係郭家俊係嘛？電話哦，睇到135呢個係嘛？嚟直播間嘅兄弟姊妹們，嗱打佢係打唔到噶啦，隔住個台手機係嘛，捐唔到出去嘅台手機嘅。如果可以喺個台手機度捐出去，我就真係想中佢一身嘅。等陣幫手鬧人啊！唉，真係啊！有邊個幫手撐場鬧一鬧人嘅先？講明噶吓，嘈交啊！喂係未點關注就點關注，點完關注咧就去點一點讚先，對住個屏咁樣篤。哦，阿風雲再起，你而家先過嚟，我啱先講咗，我等陣再同你講翻琴日嗰單嘢。而家我好興，我而家揾到呢條路先，我等陣先同你哋講琴日嗰單嘢先。我而家聽到真係興過火屎，咩鬼人都有嘅，所以話你話咧，即係呢啲網絡嘅個覆蓋全中國真係無奇不有，一樣米養百樣人。係啊，台車可以賣咗佢噶嘛？喂，你好。係邊位？你好，係咪郭家俊先生啊？係啊，我係你係邊位啊？抖音知道啊，應該平時有玩抖音啊。嗱，我抖音上邊嘅主播，我叫華哥。咁樣，平時咧就即係都係幫人哋即係做下和事佬啊，解決下啲婚姻矛盾咁嘅吓。咁今日咧就你老婆。阿婷小蜻蜓係嘛？走到嚟我呢度就同我講咗下，聽過咧就郭生你好本事喎，係咪啊？搵唔搵到大錢我唔知，不過打老婆就好叻，係咪啊？等，我攞埋個牌先吓。你頭先講咩啊？再講多次。冇，我話聽講話你打老婆好叻，我想請教下你點樣打老婆嘅。妖，關你叉事啊吓！同埋咧，聽講話你食軟飯好叻噶，胃痛唔痛啊？你日招啦，我食軟飯關你咩事啊吓？你老婆講啊，咁唔關我事，我就純粹係即係話想學下嘢嘅啫，即係點樣可以好似阿郭生你咁嘅好命，有女人養。係咪先？嗱，而家我就係喺抖音度開直播嘅，家下咧我直播間人啊，雖然唔係好多，剛剛開播1000零人啦，個個都識得你大名嘅咧，不得了啊！郭家俊啊嘛，係犀利啊！你以為個個都食得軟飯起噶？我而家唔係食軟飯啊，我係光明正大食硬飯啊！咩食軟飯？非常好，非常好，我知道，我咪所以咪話你叻咯。嗱咁樣啊！你嗰啲咁威水嘅事蹟，不如你介唔介意咧？就我將我呢度咧就將你呢個事蹟咧就整成一個短視頻，放喺網嗰度俾人大家去效仿一下，等大家去知道你，等你做翻個小網紅都好啊，係咪先？幾威水啊！啱唔啱？OK，冇問題。兄弟，你過嚟幫我頂住先。我頭先啲牌你睇住啊，我牌就成13飛咁多嘅。得，我而家過去。咩而家過去啊？你話而家話係咩？你而家喺度砌長城啊？又喺度搵緊銀紙，咪砌長城搵銀紙。可以啊。你老婆咧就捱到契底用金睛火眼，你啊走去砌長城。冇，我嘅意思係話，阿郭生，你有冇興趣做網紅？即係我可以將你啲事蹟咧整成一個短視頻，係咪？等喺抖音嗰度宣揚一下，等個個人都知道你郭家俊嘅大名，個個都知你郭家俊咧係好有本事嘅，可以食軟飯，係咪？幾好啊！銀紙收先，首先講咪有冇銀紙收？
有冇銀紙收我唔知啊。哦，咁啊，有名又必有利嘅，係咪先？等到你做咗大網紅啦，自不然咧就搵到錢噶啦。咁又得，冇問題啊！兄弟你過嚟頂住先，我上去睇睇，有乜嘢筍路先，係咪大波字嚟先？OK， 你發嘢過嚟，你點樣上去？你知道我係開直播噶嗬？你頭先講話你話咩直播咩嘛？啊，直播咩？你不如你而家過嚟。好嘅好，你等啦。嗱，我發過去啊，哇！呢條仆街就喺度打麻雀。駕車婷婷，聽唔聽到？你睇公屏，你駕車，好多人都話建議你可以賣咗佢，聽唔聽到？係你買嘅，知唔知？阿老娘今日冇過嚟，咦？佢嗰邊又信號唔得啊？又冇聲嘅？喂，未同我點讚佢，同我衝到10萬先，唔該咁多兄弟姊妹，同我衝到10萬先。阿婷婷聽唔聽到？佢嗰邊係咪有信號唔得啊 ？miss 咯，婷婷聽唔聽到？聽到啊！你自己睇公屏，我話個台車啊，你咪話唔嚟，又驚你一個人孭晒嗰啲每個月嗰個找卡數啦，同埋供台車嘅，我哋話嗌你賣咗台車佢啊，知唔知啊？賣咗台車佢，咁我嗰啲卡數就唔使還啦咩？我唔係好清楚啊。唉，賣咗咁肯定唔使還啦，賣咗佢，係蝕少少都冇所謂啦。係啦，可以頂翻條數，聽到冇？仲有啊，你老公而家過緊嚟噶啦，你留喺度吓，你聽我同佢講兩句先吓，我同佢講兩句先。嗯。直播係咪有吓？未點關注可以多佢先點完之後同我點讚佢，阿珍係咪佢老公嚟嘅呢個？一連咪咯。喂，係咪郭生啊？係，我係咪呢度啊？終於都見到人啦。點啊，郭生啊？聽講你打老婆好威水嘅喎，點打嘅啫？過兩招嚟聽下。你講咩打老婆啊？你唔係打老婆咩？輸咗銀紙就連老婆嘅嫁妝今年都好死搶嘅，哇！係直播嘅朋友啊，我哋一齊歡呼一下，將嗰個軟飯男咧就打喺公屏嗰度軟飯男打喺公屏嗰度。喂，講咩軟飯男啊？我堂堂正正嘅男人嚟噶，咩軟飯男啫吓？我係冇食軟飯。喂，咁你同你老婆結咗婚成4年，你一直都冇做嘢，
日日除咗食就瞓，一齊就屙，跟住咧就係出去 FIFA， 出去玩，出去溝女，出去砌長城，咁仲唔係軟飯？咁你話俾我聽，點樣先係叫軟飯呢？啊？喂，我使女人錢，使女人錢，要女人養你。我而家係萬事俱備，只欠東風啫嘛！我喺度等緊大坡謝噶嘛，你以為我貿貿然咁去打咩工啊？咩大 project 啊？你話俾我聽咩大 project？我梗係有我自己目中個咩嘅目標噶嘛，我唔係普普通通都咁啊！嗰啲咩擺地攤個生意我都做嘅，我要做大生意嚟噶，你知嘛？哦，要做大生意，要做大生意。你咩大生意？喂，咩大生意啊？喂，你唔通叫我一個堂堂一個大學生，你叫我真係打幾千蚊個工啊？你點打啊？我係一個有野心、有抱負、有咩嘅人噶個男人嚟噶，你叫我打工啊 ？No 婆，冇可能嘅。以我而家咁嘅實力係咪？我肯定要創業噶嘛。你咩實力啊？哦，要創業，你要做老細吓。仲有啊？有邊個男人冇低谷期？你都有啦，係咪啊？你有時你都冇得三幾丁人喺度聽你直播啦，係咪啊？咁邊個男人冇低谷期嘅？我而家只不過係暫時冇嘢撈啫嘛。只要俾到一個啱個機會，我肯定可以翻身，可以賺大錢噶嘛。嗱，好，你一個大學生唔願意出嚟打幾千蚊份工，嗱，冇講話你一個大學生。我哋深圳呢度大把送外賣嘅，有好多仲係研究生添啊，契弟，大學生好鳩值錢。而家呢個社會大學生好鳩值錢，幾千蚊一個月好失禮你。你講得啱啊！男人係應該要有抱負啊，男人係應該要有野心，但係咧，你嗰啲唔係叫抱負，你嗰啲亦都唔係叫野心，你嗰啲叫做好高騖遠。你嗰啲咧又冇咁大個頭，又要戴咁大頂帽，衝大頭鬼，羊牯扮叔父，明唔明啊？屌蛤媽啊！仲有啊，你話咩低谷期？冇錯，我哋每個人都有低谷期，但係你知唔知道叫做咩馬死落地行？低谷嘅時候，唔該你就踏踏實實騎牛搵馬搵份工，哪怕幾多錢都好，你做住先，係嘛？搵到更加好嘅，一步一步向上爬。哦，你就係想一步登天啊？呢啲老細。即係話呢個世界啲老細個個都過千萬成億身家嗰啲都係好似你咁嘅，吔屎都得咯，好識懶做。眼光冇意見唔代表我冇嘛，我自己等一個機會，等一個大機會，一個有機遇，你自己讀幾多詩都冇用，一定要有機遇啊！咁好嗱，我同你講呢個我唔同你拗先，我而家問翻你吓，喂，咁你係咪經常要走出去砌長城？你係咪爛賭輸咗銀紙咧？就連你老婆嘅嫁妝嘅金鏈你都搶咗去攞去賣，有冇呢回事？人哋唔俾你就搶，唔俾你就打，有冇呢回事？男人你都識講話要嚟打天下，你嘅手係要嚟打女人嘅，天下我冇見到你打到咩友啊？我淨係見到你打雀仔啫，淨係見到你打女人啫。你知嘛？我啊係暫時冇嘢撈啫嘛。我都話咯，我要搵大銀紙大錢噶嘛。咁你搵大錢係咪要好個 project 啊？你要好個 project 係咪要日日喺瞓喺屋企就有啊？肯定要出去闖，要出去搵噶啦。係啊。咁你出去搵就肯定要交際噶嘛，係咪啊？咁唔同嘅交際嘅方法係有唔同交際嘅方式。咁我自己喺麻雀台上面就識到各方面嘅老細噶嘛。咁係咪先？咁唔砌下長城咁又即係交流下自己做生意個心得，呢啲唔係一個機會咩？我真係唔知嬲好定笑好。喂，呢個仆街講嘢真係，我覺得老婆八婆係咪？竟然上到直播間呢度喺度亂閪講嗰啲咁嘅嘢啊！真係丟晒我個架啦！翻到去佢死啊！我哋中嘅啦。哦，好。奇路尾啊！好，你試下你試喐你老婆試下，睇下你要入唔入去踎啊？你睇下你入唔入去踎？踎條鐵你就踎，我都未踎。好，咪試下咯。直播間嘅兄弟姊妹們，嗱，大家聽到嘅吓，佢而家話要打佢老婆即係呢個就係已經係蓄意傷人噶啦。到時候如果你老婆咧甩條毛嘅話，即刻可以告到你甩褲。
仲有咧，我老婆點解唔喐得啊？我中意喐就喐噶啦。哦，好得，你咪試下咯，大學生你試下嘛，得啊。仲有，你啱先話咩啊？你啱先講話你而家就爭嗰個機會係咪？你係食大茶飯嘅，你而家就係爭緊個機會，你要有好項目。好，冇錯，你講得啱。日日瞓喺屋企係冇得項目跌落嚟嘅，係要自己出去揾嘅。但係咧，你點揾啊？你同人哋出去埋堆，同一砌長城食飯，咁樣叫做揾好項目啊？喂，你邊位啊？人家出去應酬，同家砌長城同人哋食飯，人哋係要建立喺同等嘅身份地位下去建立嘅，而係有咗項目先至去對接呢一啲咁樣嘅交際嘅，而你唔係，你係完全冇嘅，人家當你傻仔啊！你憑乜嘢啊？周身冇蚊，仲要靠老婆養嘅男人，同人哋傾項目，你都傻更更嘅。我而家都有項目俾你，你有錢投資咩？你有咩？我唔同你講嗰啲嘢，你啲唔同階層嘅同我啲階層真係冇得比。係真係，我絕對同你唔同階層，我肯定唔同你階層。因為我咁大個仔，我未試過俾女人養過啊！除咗咧，我未成年之前俾我阿媽養過之外，我出咗嚟社會就冇俾女人養過。我真係同你唔係同一個階層嘅人啊！即係你嘅意思咧就出去同人哋咧就砌下長城食下飯咁啊！啲好項目就俾到你噶啦，係咪咁噶？乜肯定啦，有幾多生意唔係喺個飯台啊？嗱，你當華哥仔唔識嘢，睇下係咪嗱直播間都有啲真人噶吓，雖然唔多。直播間嘅朋友，你哋講，即係咪你哋認唔認同佢嘅睇法先？認同嘅打認同，唔認同嘅打唔認同啊！當我啊華哥仔唔懂社交，會打份工嘅咋佢哋，我唔同啊，我係唔會打工啊！我同你講，我唔識得打工嘅，我只係適合做老細嘅我。就係做老細，係啊，老細，你而家個腦就細啊，真係自己冇咁大頭，唔該你冇戴咁大頂帽啦。衝不大頭鬼，我仲要咩啊？你自己周身冇蚊，幾年冇嘢撈，幾年冇做嘢，靠老婆養。你老婆一日打2份工，9000蚊，自己留低3000蚊，全部俾晒你都算係啦。你仲要咩啊？聽講話着親都名牌，1000幾蚊一件衫，1000幾蚊一件衫喎。嗱，我就唔透露我嘅收入先。我話俾你聽，我身邊嘅朋友有好多一個月都可以搵10幾20萬嘅朋友，我大把。但係佢哋咧一樣係着1-2嚿水嘅衫嘅啫。越係冇料到嘅人咧，你就係越係要靠呢啲嘢扮鬼嘅啊！就好似你呢挺啦。喂。你咗可能會着夠2嚿水嘅嘢係咪？我唔同啊，我係人靠衣裝噶。你冇身光頸靚出嚟，人係邊個騷你啊？邊個識？仲有啊，仲要經常咧自己扮老細，請埋晒啲豬朋狗友去啲高級飯店度食飯，結果咧冇錢埋單，都係落插你老婆嘅張信用卡喎，係咪啊？喂，我都話啦，真係肉酸啊你！你係咪唔識得聽講人話啊？應酬係咪要交際？交際係咪要食飯？食飯係咪要俾銀紙咩啊？你人哋你想攞？係啊，冇錯。要交際，要俾銀紙，你有資格咩？你有資格咩？你用咩？你用邊個嘅錢交際？用你老婆搵嘅錢交際？你有本事你自己去搵嘛？扮你正廢柴嚟嘅。你老婆挨到金睛虎眼，一個月打2份工，9000蚊，自己留3000蚊，全部俾晒你條契弟。你有冇？你好意思講？話一個成功嘅男人背後必定有一個女人嘅，而個女人嘅就係我老婆啊！憑乜嘢？憑乜嘢？你老婆欠你噶？老婆咯。你老婆欠你嘅，你係男人嚟噶，用女人錢你仲可以咁大聲講嘢？仲有一樣嘢啊，一個女人人家攞咁多銀紙做乜嘢係咪？除咗買靚餐餸，仲攞咁多銀紙做乜？攞嚟托咩係咪？攞嚟包袋啊！一日幾嚿水有突啦係咪？即係你老婆就一個月3000蚊，覺得都已經好多啦。咁其他啲全部俾晒你，你反而嫌少。咁我要應酬係咪需要銀紙去應酬啊？要交際噶嘛？咁唔交際係邊攞銀紙咧？我哋想咁不勞而獲，邊有不勞而獲嘅嘢啊？
啊！你哋話呢條咁樣嘅大學生真係，我唔知你喺邊間大學可以教出你咁樣嘅人才嘅。即係我而家唔單止係想中你身，我連你嘅老師我都想揼埋佢添啊！你自己冇銀紙。暨南大學噶，暨南大學畢業生噶嚟噶。係啊，暨南大學畢業生係我唔知邊間大學噶。即係你自己冇錢啊，就唔好死頂啦。仲咁都算啦，你仲要咩話？要你老婆買成3萬嘅車俾你啊！哇！你真係你不如嗌你老婆去賣血咧，賣腎啦！喂，你仲係人嚟嘅，啲女人唔明咧，就話啫，你堂堂一個係男人嚟嘅，咁男人出嚟社會必須要裝身噶嘛。咁你想賣老細堆係咪？人哋個個開賓士、寶馬、X7、X5係咪？你一實事嘅，我打台的氣啊！你係咪傻雞更更啊你？人哋點睇你？你有冇聽過一句說話？先敬羅衣後敬人，人哋睇你揸台車，你就知道你咩料啦。唔通你做到的着你拖鞋氣咩？懵丙係啊，先敬羅衣後敬人。但係我亦都有聽過一句話叫做着起龍袍都唔似太子，就係講嘅就係你呢種啦。你明明就唔係咁樣嘅人，你夾硬要去塞去人哋嘅圈子嗰度，你覺得佢塞得到嘅咩？真嘅假唔到，假嘅真唔到，你要搞清楚。你係冇料就係冇料，你係窮鬼就係窮鬼，係廢柴就係廢柴，你要辦得到嘅咩？你覺得靠你老婆俾銀紙俾你去刷卡請人哋食飯，你覺得靠你老婆俾銀紙俾你買幾件名牌，你覺得靠你老婆俾銀紙俾你去買台靚車，你就係上等人士啦。我話俾你聽，冇用噶，你始終廢柴就係廢柴，你始終廢柴就係廢柴。你讀過書個嗬？你知唔知咩叫廢柴啊？唔識嘅話就唔識就睇公屏。呢度直播間嘅朋友嗱，我講嘅嘢未必啱嘅。如果有幾多個認同阿華哥仔覺得佢係廢柴嘅先？你哋將廢柴打喺公屏嗰度，你覺得佢係一碌廢柴嘅就打喺公屏嗰度，你覺得佢係一個人才嘅打個人才喺嗰度，好唔好？嗱，我係好中立嘅呢位郭廢柴先生吓，你睇下公屏有幾多個人覺得你係人才啊？睇下我喺呢度搵唔搵到一個人才啊？又有幾多覺得你係一個廢柴，好唔好？阿廢柴兄。你直播間嗱，如果呢度有人話你係人才嘅，我嗌你一個人才兄啊，好唔好？有啊，阿楊敏話佢係人才啊，睇嚟係慧眼識英雄。呢個楊兄啊，都叫我人才啊，你知嘛？你識唔識啊？其他嗰啲唔識咧，咩叫人才？你耕田佬嚟噶，識條咩嘢？識條鐵咩？哦，咁啊，你同佢有偈傾啊？我個人我唔代表所有人嘅意見，我咧對你嘅評價，除咗廢柴，我搵唔到其他代名詞。你都唔係一個男人嚟嘅，用女人錢。喂，你冇係左一嘅男人，左唔係男人。唔係啊，你係男人咩？你話俾我聽，你邊番係男人先？我堂堂正正男人嚟噶。哦，即係你覺得你陀住個嚿肉你就係男人噶啦？唔係喎，我覺得唔係喎。你嗱，如果你係男人嘅話，你點會要自己嘅老婆養自己4年呢？你點會要自己嘅老婆打2份工都唔夠，仲要去打第3份工？如果你係一個男人，你竟然係啊，仲有咩啊？你竟然要你老婆走去剝晒衫俾人哋做嗰啲人形模特，你係咪人嚟噶？你冇話男人，你人你都唔係嚟，你人嚟嘅咩？你嗌自己老婆摸光豬俾人哋睇，咁樣嚟換台車俾你啊？你咁樣叫好有面啊？你老婆摸光豬俾人睇就好有面啊？係咪啊？喂，你要聽啊！我哋男人係要打天下，要做事業噶嘛。咁佢作為我老婆喺個低谷時刻，係咪應該要支持我咧？更何況佢就企喺度俾人哋畫擺個 pose 就有幾嚿水。何樂而不為啊？呢啲咁嘅生意，你喺度坐黑一日你都冇啦，喺邊度揾啫？咁你去啊？而家有人叫我去嘅，上中如果上中我身材我去嘅冇問題噶。好嗱，而家我請你1個鐘300蚊，1個鐘300蚊，你而家就嚟我公司樓下剝晒衫褲，企喺嗰度，
我俾你，我睇到你3嚿水啊！你3嚿水值咩閪銀紙啊？我俾你，你老婆都冇300蚊一個鐘啊！佢同我講咗噶，2嚿水一個鐘啊嘛，我俾300蚊一個鐘俾你，你同我剝晒衫褲，企喺我公司樓下大堂嗰度，每日你同我企3個鐘，3得900蚊，你過唔過嚟啊？我俾你。哎，我費事同你扯嗰啲嘢吓。總之一個成。然之後我嗌晒我直播間啲人過嚟睇，我出得起呢啲錢，你信唔信得啦？900蚊一日。你扯嗰啲嘢吓，我今日心情好，唔怪你，你唔識嘢人。唔同我扯啊，唔同我扯，但係你老婆要同你扯喎，同你扯分開證。咩分開證？小婷，點啊？小婷，華哥，你覺得嗱睇到噶啦？你覺得咁樣嘅男人仲有冇必要？我上嚟做乜嘢？你自己一個人大男人，你都唔去做嘢啦。我呢已經4年冇做嘢啦，每一年都係我喺度支撐呢個家庭嘅咋，你仲好意思講？我唔係做嘢，我係等機會。你等4年等咁耐嘅咩？再等就老啦，仲等到幾時啊？真係。仲有大把青春啊！你係做工係嗱，你搵啲其他項目做，搵到啲銀紙俾我支持，我做事業就得噶啦！你唔好講咁多嘢。都話我支持你咯。嗱，你睇下直播間呢度仲有人話俾1500蚊一粒鐘嘅，哇！去邊度搵啊？我問你啊，你話去等啊嘛，等搵工啊，係咪先？等一個機會喎。我想問下你啊，你買咗台車之後啊，你點解揸台車去個酒店樓下？然之後我問你，你抱住嗰個女人到底係邊個嚟嘅？你同佢有咩關係？喂，衰婆，一個優秀嘅男人出邊肯定會有1兩個女噶啦。你睇下我身邊啲兄弟有幾多個唔會話冇幾多條女噶？我何況我得個，我食完都仲會翻屋企，都算係咁啦，係嘛？你咩新鮮蘿蔔皮啊？你揸住我嘅，你介意呢啲嘢？我心中有你咪得啦，其他嘢咪係浮雲嚟嘅啫嘛。哦，你心中有我，你只不過當我係一個工人㗎咋，你只不過當我係幫我你搵錢翻嚟養住你，然之後你就揸住我嘅銀紙去溝第2條女，你覺得你咁樣對得住個家庭，對得住啲細路，對得住你阿爸阿媽，對得住我咩？喂，我係搵到銀紙，我先會俾到幸福你嘛，俾到好嘅生活你噶嘛，你到時就有銀紙買名包、名車、名咩噶嘛，口紅噶嘛。咁我搵唔到銀紙，你買條鐵啊吓？即係你而家承認你喺出邊溝女啦，係嘛？覺得係理所當然啦，係咪？啲女溝我，唔係我溝女。嗯。咁即係總之，你而家承認出邊有女人啦，係咪先？有咩問題啊吓，哥仔？哦，冇問題，問題就大咯，婚外出軌咯，咩問題？婚咩出軌？我同你冇乜嘢噶，就係咩啊 ？One night stand 噶咋？你識唔識啊？啊好，阿婷，你冇同佢嘈，呢啲廢柴同佢嘈多餘噶。嚟啦，你今日下午即刻去辦離手續。反正我琴日下午我都拆散咗一對婚姻，唔爭在你呢一對啦，屌啊嘛！喂，衰婆，你係咪想同我分開啊？衰婆，我為你捱咗咁多苦，係咪先？你都已經咁樣對我，我覺得你覺得啦，我仲留住你做乜嘢啊？你仲吸我嘅血啊？你知唔知啊？衰婆，我捱埋呢1年半載，你又有好日子噶啦，你使唔使聽嗰條粉腸講話要同我分開啊？你咪睇啱嗰條友啊！我同你講，今次咧我就唔會再縱容你噶啦。我聽華哥講嘅，我仲有聽直播間嗰啲人講嘅，我要同你嚟啊！我嚟到徹徹底底。直播間嘅所有兄弟姊妹們啊，幾多個支持佢嚟嘅？打支持，有幾多個支持佢嚟嘅？你同我分開，你後悔啊？你乜嘢啊？你到時啊，你攞刀仔吉大髀都冇咁痛噶。有幾痛啊？同你一齊就痛啦。仲有個台車收翻嚟，賣鬼咗佢啊！仲有咧個細路咧，我實要翻噶啦，我絕對唔會俾你嘅。然之後咧，啱先未講，你自己承認咗，你自己話有路啊，係咪先？華哥，你呢度可唔可以有啲證據噶？我想咧就揸住呢啲證據，然之後咧我就攞去嗰度有關部門，我就唔信，你仲唔可以淨身出戶？哦，得啦，你話要分開得啦，冇啦，你分一半家產俾我，走啦，我隨時都走啊。OK，冇問題啊。橫掂我又咪冇女，係咪先？咩啊？
你講咩同我分開？你真係你分開俾半家產我得，隨時 O 啊，冇問題啊。你咩啊？你話仲想要一半家產？喂，咁本身我同你係夫妻共同財產，點解冇啊？既要分開咪其咩咯？吓？喂，佢真係嗱咁樣，一半家產唔係唔得，俾晒你都得啊！阿小婷，你哋而家住嗰間屋啊，係你名下定係佢名下噶？係邊個都冇所謂啦。佢而家係婚內出軌，係邊個嘅名下都冇用噶啦，啊都係你嘅。你想要晒啲家產都得。你而家睇個街市嗰度，買多啲大頭菜，一於就食到佢食唔落為止，跟住發翻個靚夢，應該冇乜問題嘅，係嘛？大家你話啱唔啱？冇啊，俾條你，仲話要一半家產，你都真係開玩笑嘅，你都係未瞓醒你。鳩噏咁多啊！所以我哋快啲翻去咩啊？翻你哋支窿嘅，咪喺度搞震啊！同你講下。你而家淨身出戶啊！我呢度有6坪噶，開玩笑吓。阿小婷，我俾你。咁我都未經係6坪。阿珍發俾阿婷婷，發俾阿婷婷。你而家係婚內出咩鬼啊？兼且仲打老婆啊！你喺呢度全部認晒噶。唔告你啊！嗱，仲有啊，你咪話要翻去打你老婆嘅，試下嗱，試下再加埋呢個6坪入去踎啊你啊，打你試下打啊，踢佢落去。好，婷婷聽到？聽到。記得啊，唔好再抱有一絲咁樣嘅希望。呢啲咁樣嘅男人唔好再抱有一絲嘅希望。仲有就係話我想問下，你咪話佢以前咧經常打你嘅，近排有冇打過？如果係話有嘅，你身上仲有傷嘅，即刻去驗傷。有。仲有啊？仲有啲瘀痕喺度。去驗傷。好。告鳩埋佢添，鋪嘅冇啊，咁閪扮鬼啊嗱！仲有啊，佢要面啊嘛，你將呢啲咁樣嘅錄音啊，我發俾你呢啲錄音啊，俾佢老豆老母睇。好啊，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話講我阻住你啦。好，你落去先，我見到有人連麥啦，好，拜拜。華哥。李健好似打電話俾你嘅。邊個？李燕啊，啱先有打過咩？係啊，你睇。咦，係喎。有電話入，冇睇到添。係琴日嗰隻小燕啊。喂，小燕，係咪你俾電話俾我啊？係啊，我頭先俾電話你啊，華哥。我啱先冇睇到，我啱先激動嗰陣，我呢度有遇到一啲啲哎呀，唔講啦，總之啱先遇到啲廢人啦咩你冇事係嘛？因為琴晚咧就咁嘅，我琴晚咧就你咪開咗定位嘅，咁我琴晚就過咗去搵你唔到，就知道係附近啫。跟住阿大山咧，佢話咩啊？你凌晨2點幾發信息俾佢係咪啊？你話你冇事，係啊，跟住你又話你係個咩私人療養院，仲話見到你阿嫲嘅朋友，係咩回事啊？係啊，華哥係咁樣嘅，我依家冇事，你唔使擔心。我依家呢邊咧幾好啊，係咁樣嘅。呢邊咧嗰個主任咧，佢叫劉醫生，佢照顧我，佢好照顧我啊，對我好好。佢尋日咧，佢仲搶咗好多專家過嚟幫我做各種各樣嘅檢查，都檢查唔到出嚟，話我精神有問題。後尾咧又話我身體嘅原因，尋晚咧又將我送到一個私人療養院。我今日身邊一直都好多人出咁轉啊，所以我一直都冇時間聯繫你。佢哋一走，我已經嗱聯繫你啦，華哥。我依家我冇嘢啊，你唔使擔心啊，華哥。我知道你嘅療養院喺邊度啊？不過我阿大山嘅話入唔到去，驚俾人家捉咗，話佢捉合當佢賊咁捉啊！驚佢俾人家當賊，因為你琴日嚇死我哋啊！佢話咩送你去精神病院。
即係甩尾佢檢查到你精神冇問題，而家又送到你去嗰啲咩私人療養院啊，係嘛？係啊係啊，哦，咁嗰隻咩啊？劉咩啊？劉醫生佢係咯，就係話你喺信息度提到啊，就係你阿嫲嘅朋友。係啊，就係我嫲嘅朋友啊！佢以前咧，佢身體好嚴重噶，成身啊，真係喐都喐唔到噶。咁咧，我曾爺爺咧，以前咧都係大白寡嚟嘅，咁所以咧，我嫲嫲咧都識啲醫術嘅。劉醫生咧之前就係佢老人家睇好噶。哦，咁噶？喂，你阿嫲識睇病添噶？係啊，而且聽你咁講，你阿嫲呢啲醫術應該幾高下喎。都還算可以咯。我哋屋企咧都有個中醫館嘅，我嫲嫲咧間唔中都過去嗰度坐診。華哥啊，我同你講，呢個劉主任咧，佢人好好噶。當時咧，我阿爸同埋我嫲嫲即係跌落山嗰陣咧，佢當時仲揾咗好多嗰啲專門嗰啲探險者專業嘅嗰啲落去嗰度幫手揾啊。我依家喺佢呢度咧，應該唔會有事噶。我華哥啊，我都係要請你幫我啊，幫我。即係叫姑姑俾嗰間舊屋俾我後媽下醫啦，你幫下我啦，華哥。咁係啊，我阿有皮啊，碌有皮，我都覺得有啲問題。我等陣先講，你都覺得係嘛？咁巧咩？即係你去嗰隻療養院咁啱啊，撞到你阿嫲嘅朋友，而且呢個療養院係你阿姑轉送過去嘅。你哋直播嘅朋友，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啊？我係啊，唔記得同你講，我而家都開緊直播。你放心，我會諗辦法，唔會俾你阿姑賣咗你嘅間屋嘅。係咧，你阿姑佢知唔知道呢一個咩劉醫生嘅啫？佢係1年前先翻嚟嘅，應該唔知。如果佢知嘅話，應該就唔會送我過嚟呢度啩。華哥啊，我同你講。劉主任咧，佢肯定冇問題噶，我覺得佢係真心過嚟想幫我手噶。佢尋晚咧，晚黑嗰陣連夜啊，即係從國外請咗好多專家過嚟啊，佢請咗好多位啊，即係都同我做咗各種嘅檢查咯。我聽佢同埋啲專家講啊，話無論如何一定要將我睇好噶。你咁確定呢個劉醫生冇問題咩？係啊。嗱，呢個我等陣先再同你講吓。你而家身體點樣？我呢2日咧做咗各種各樣嘅檢查，我身體即係裏面咧各個地方都有出現問題啦，冇咩希望噶啦。其實我依家我自己都接受咗，我就係驚我保唔住我嫲嫲嗰間屋啊，華哥，我已經關注咗你好多個月噶啦，我知道你好有能力噶，同埋你好正直噶，你好善良噶，但凡應承過粉絲啲嘢，你一定會做到噶。我知道小燕得啦，我淨係可以求你，我知道我求到你嘅話，你肯定會幫我噶。所以華哥啊，我先一直咁樣求你，我都希望你原諒我咁自私咯。小燕，你聽我講下，你唔使托我大腳，我都會幫你嘅吓。如果唔係嘅話，我唔會話琴晚真係走過去揾你啦，係咪先？冇講呢啲，而家科技咁發達啊，醫學咁昌明，你先唔好放棄自己先。如果你連自己都放棄自己，咁啊真係冇嘢好搞啦。再講啦，你阿嫲醫術咁巴士閉，即係話唔定到時候你阿嫲可能仲在生咧，揾到佢，可能佢可以搞得掂你咧，係咪先？華哥啊，你都覺得我嫲嫲同埋我爸仲喺度係咪啊？即係點講咧？嗱吓。你話你阿爸同埋你阿嫲當時公司搞團建，成班人走去爬山，係咪先？爬下咧，你阿爸嘅助理話唔見咗你阿爸同埋你阿嫲，淨係見到崖邊咧就有個飲過嘅嗰啲咩飲料嘅樽，係咪？跟住即刻報警啊，報阿蛇啊，過到嚟咧就判斷係失足跌落去啊嘛，係咪先？咁但係你話到而家人都未揾到嘅喎。我哪怕你嗰隻懸崖係幾咁萬丈深淵啊，好入邊好大堆嗰啲草叢又好，係咪先？即係總之一條屍未揾到，我覺得係仲有希望嘅。而且我睇到你屋企咧，我覺得你身邊好似冇個好人，好似個個都唔知係咪候住你屋企啲咩嘢咁。所以
講真啊，如果你身邊唔係有咁多衰人嘅話咧，我可能話就真係會覺得佢係有可能係一個意外跌咗落去。但係如果反而咧，你身邊有咁多呢啲咁樣嘅呢啲牛鬼蛇神嘅話，我反而覺得你阿爸阿媽咧仲係有希望嘅，有可能係俾人捉咗嘅啫。人捉咗，咁邊個捉咗佢哋啊？華哥啊，你一定要幫下我啊，幫我手揾到佢啊。你冇騰雞先嗱，呢啲係我初步嘅諗法啫吓，即係希望係咁啦吓。你首先你自己唔好騰雞先，仲有就係你唔好放棄自己，聽唔聽到？聽到。咩聲？應該係劉醫生入咗嚟啊！邊個？入嚟啦！你冇吸電話？你冇吸電話俾我聽聽。劉主任啊，多謝晒你啊！多謝晒你幫我搵咁多人過嚟睇好我啊！多謝晒你啊！你真係好有心啊！唔使咁客氣。之前啊，如果唔係你阿嫲幫我恐怕一早就唔喺度啦。再講啊，你嘅姑姐真係離譜嘅，佔咗你間公司同埋間屋就算啦。你嘅情況本身就唔同，仲將你送埋晒呢咁嘅地方，因為正常人啊到呢邊都出問題啦。更何況你啲咁嘅情況仲咁嚴重。不過你放心啊，只要有我喺度，我唔會俾任何人蝦你嘅。多謝晒你啊，劉主任。係啦，你搵我咩事啊？嗱，你睇下，呢啲係你嘅檢查單據，你而家情況好唔掂啊！五臟六腑都受到好大嘅受損，你之前到底係出過咩事啊？點解搞到咁嚴重啊？我都唔知喎，就係咧嗰日忽然之間暈咗，後尾去檢查就咁樣啦。劉主任啊，我個情況其實我一早知道啦，你唔使咁破費咁麻煩，仲請咁多專家過嚟，就我咁嘅情況，其實係有啲似佢隻助理嘅聲，不過唔係同一個。呢單嘢的確比較難搞，因為阿小燕佢識得噶嘛。你有冇帶住你阿嫲嗰個玲瓏眼啊？話唔定有啲幫助噶噃。咩玲瓏眼啊？玲瓏眼咩嚟㗎？我從來都冇聽我嫲嫲提起過喎。你阿嫲真係冇同你講過玲瓏眼咩？唉，你阿嫲可以令到就嚟冇咗嗰啲人啊，都好得翻，靠嘅就係呢樣嘢。我都知道呢樣嘢好難得，亦都好貴重。所以你阿嫲唔俾你喺外人面前去提，我咧亦都係提個醒俾你嘅啫。有咧就連啲嗱用咗佢，如果唔係你真係搞唔掂噶，真係要。你都覺得你又係一個鬼嚟嘅？劉主任啊，你真係誤會咗啦！我嫲嫲真係冇喺我面前提起過呢樣嘢喎。呢個玲瓏眼究竟係咩嚟㗎？你真係冇聽你阿嫲提過咩？冇。出邊都傳啊，你屋企啊係有個神秘寶物。講嘅就係佢咯。我都唔知你哋聽邊個講嘅，話我阿嫲手頭上有呢樣嘢。反正咧，我跟我阿嫲咁多年，我從來都冇提起過佢話有啲乜嘢喎，我都冇聽佢提起過話有呢個咩玲瓏之眼啊。嗱，可能呢樣嘢咧太貴重，你阿嫲咧就驚佢啊帶啲麻煩俾你，所以冇同你提過呢啲嘢啊。而家仲早。你哋都覺得又係一隻鬼。你早啲休息好嘛？有啲咩嘢我哋以後再講，好冇？咁好啦，你慢慢行啦。你個手機點解仲通話中嘅？同邊個傾緊偈？掉，撳咗電話先。俾佢發現通話中我小喇叭。你做咩會睇到佢嘅手機嘅？你哋覺得呢個咩啊？所謂嘅劉主任係咪隻鬼嚟嘅先？好明顯就喺度套佢講嘢啊！再講啦，佢姑姑送過去精神病院檢測到個精神冇問題，然之後再轉送呢個咁樣嘅私人療養院，咁啱咧就撞到呢個劉主任，咁啱咧仲要係佢阿嫲嘅朋友。你話佢唔係鬼，我真係打死唔信啦。燒喇叭啊！仲有啱先話咩玲瓏眼咩鬼嘢嚟嘅？似地係呢啲嘢咯。大山仲喺咪度？
阿珍連阿大山入嚟先。誒，好。啱先阿大山，我見到佢入咗嚟噶，入咗嚟直播間噶。我連佢上嚟。係啊係啊係啊。誒，華哥，係啊，我見到你啱先入咗嚟直播間噶。係啊，我見到你啊。我點？啱先去攞，啱食完飯啦，啱先去攞紙巾啊。你嗰邊咩情況？你睇到即係話而家你仲係喺嗰個咩療養院出邊睇住係咪？冇錯冇錯。有冇計？有冇計可以即係話點樣可以帶翻佢出嚟咧？喂，我就呢個咧就我度過噶啦，呢邊呢個位置咧，即係我根據個定位揾到過嚟啊嘛。喺個郊區嘅療養院，出邊啲情況咧就了解清楚噶啦，入邊啲情況咧就冇了解得十分之清楚，就去打聽過。家陣咧就差唔多佢哋換班時間，我一陣咧我就試一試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機會，睇下輸入去。喂，你身體冇事啦咩？嗰日俾人家中咗咁耐，嗰日我仲見你夾下噶。屌，飛虎隊嘅體質啊，你明唔明啊？又喺度扮嘢，哎呀！總之你即係要注意安全吓。得噶啦，放心啦，華哥。哦，係啦，你話叫我諗辦法喺佢手機度裝嗰啲嘢啊，嗰個列支配嗰度啊，我已經校好咗啦。哦，佢姑姑嗰度係咪？啊，校好咗啦。琴日咧，我喺同嗰度，我同佢姑姑喺度傾對話嘅時候咧，我話發信息俾你嗌你裝嘅。你話佢手機上邊有咩？有咩亦都裝到嘢，話咩反跟蹤嘅？你確定你而家裝咗冇問題啊嘛？放心啦，華哥，呢個因為我琴日同你講咗嘛，已經做好防範噶啦。依家我揾嘅係嗰啲新嘅設備嚟嘅，絕對冇問題嘅。不過都係始終有個問題，就只能夠聽，定唔到位。聽都好啦，又好過冇啦，啊，係咯，起碼我聽到佢哋講嘢啊，夠噶啦。哦，係啦，華哥，你屋企嘅情況咧，我琴日都打聽清楚噶啦，就。你而家喺呢一片咧，即係專門做嗰啲慈善嘅，即係仲有啲人緣都好好，即係佢哋講到好撚誇張嘅話，咩大到就嚟破產啲公司，細到啲咁啊街頭啲流浪漢啊嗰啲黑衣佬啊，全部都有得到過佢哋屋企嘅幫助，有冇？即係佢哋喺呢邊就係啊！我琴日打聽到我都覺得好鬼驚訝，真係啲聲望好撚高啊！尤其係老太太啊，因為幫助嘅人太多咧，喺呢一片啊，你知唔知人哋叫佢乜撚啊？叫老佛爺喎！哇，咁巴閉啊！老佛爺添啊！喂，如果係話佢阿嫲真係咁好人士，咁更加要幫佢啦。係啊，不過華哥你都放心，我都睇唔慣啲係咪好人咩嘅，我都話喺度度緊橋。仲有一件事啊，華哥，今日下晝咧，李子佩嗰邊。就即係啱先啊，就係我食飯嗰陣時啊，啱先我食飯嗰陣時啊，就聽到李志佩嗰邊咧就有依喐，我就聽到佢同嗰個曹清博嘅對話，即係我覺得嗰啲話咧就幾重要。啱先我就已經攞咗落嚟啦，我就將啲音頻睇出嚟，我而家發俾你聽下咯。哦，咁啊，錄音係咪？即係你錄咗佢哋嘅即係通話錄音係咪？冇錯。哦，你唔使，你直接你喺嗰邊放俾我聽，你發俾我之後，你放俾我聽。哦，好，咁我而家撳下，等一陣先。OK，我同你講啊，今日咧又有人聯繫我噶啦，話呢間屋啊，無論其他人點樣出價都好，佢都俾到3倍啊！就呢間咁嘅屋，可以出到咁高嘅價錢，已經破咗佢嘅極限噶啦！你搞乜嘢啊？一直諗住賣我間屋，我咪同你講咗咩？我之前話賣呢間屋啊，係想將李燕同埋樓下2個女人趕出去噶，係方便我搵玲瓏眼啊！而家啦，係咪先？只要有咗佢啊，我哋先有財富、權利、地位噶，乜嘢都有噶。你點解係乜嘢賣？咩玲瓏眼啊？咩嚟噶？玲瓏眼咪戰國紅瑪瑙咯，你有冇聽過啊？戰國紅瑪瑙，而且係高等嘅戰國紅嚟噶。
依家賣到2000幾一克㗎。如果我咧冇收錯風嘅話，你間屋企咧咁呢啲戰國紅瑪瑙起碼有成100斤成品啊！嗱，你同我計下值幾多銀紙啊？先我計下先啦，個10百千萬10萬，哇！我頂，咪起碼成個億。知道啦，你以為咩？知道啦，我係你家嘅人嚟㗎，你家有乜嘢我唔知㗎，係咪？我話俾你知啦，我今次翻嚟嘅目的咧，就係揾呢個玲瓏眼㗎，所以一定要揾佢出嚟啊！住先，咁呢樣嘢佢究竟喺邊度啊？肯定喺呢間屋啦。本來咧我就叫你，我嘅目的咧就叫你揾人，將個死老爺同埋我哥呃佢出去噶嘛，將佢哋兩個混埋一齊，咁咪可以用我大哥嚟威脅個死老爺咯，叫佢交啲嘢出嚟咯。你哋好啦，而家咩用都冇啦，咁樣叫佢哋跌咗落山咯，仲有咩用啫？死蠢！嗱，子佩，講到呢樣嘢，你真係唔怪得我噶。我哋趕過去嗰陣時喺嗰邊就係見到部車嗰啲殘片喺度。人咧就已經跌咗落去噶啦。係啊，你唔好同我解釋咁多啦，冇用噶。嗱，你而家嗱幫我刮2條友過嚟，叫佢哋咧一間房咁樣揾。嗱，冇錯過任何一個碌頭我同你講就算刮地3尺都要將啲嘢同我揾出嚟知唔知啊？哎呀，唔需要咁麻煩啦，個伯爺婆最食你煙噶啦，咁佢肯定知道啲嘢收喺邊噶啦。咁我哋直接將佢捉到過嚟。玩一下咪知咯！我尋日試過條靚妹啦，我根本就乜嘢都唔知。不過咧，講到尾，我媽份人咧，我就好了解嘅。咁燕咧係佢一手湊大嘅，佢哋兩個性格脾氣都差唔多噶。如果佢哋唔想講嘅話，點解問都冇用噶，問唔出噶。咁我唔想喺你身上浪費時間啦。我知個死老嘢噶，肯定係將啲嘢收埋喺呢間屋噶。嗱，只要呢間嘢喺呢啲嘢喺呢度我一定會揾佢出嚟噶，刮地3尺揾佢出嚟噶。得啦，我而家即刻去刮人啦，點都要將呢樣嘢挖出嚟。冇啦嘛，大山，喂，大山，冇啦。大山做乜鬼唔出聲啊？喂，呢個李子佩即係小燕嘅姑姑，係從馬來西亞返嚟，原來就係為咗呢啲咩鬼玲瓏眼，即係嗰隻咩戰國紅嘅瑪瑙。我頂，咁貴嘅咩呢啲嘢？我未見過，話咩成2000蚊一克㗎？你做乜鬼冇聲先？喂，你有冇聽到啊？即係你啱先都，即係呢個錄音你聽過噶啦。佢姑姑啱先嗰隻男嘅係咪就係佢嗰隻所謂嘅助理啊？琴晚佢話係助理，其實就係佢嘅契家佬。總之佢哋關係肯定唔係一個助理嚟嘅。又冇聲啦，你嗰度做乜鬼成日都冇聲啊？戰國紅瑪瑙，我阿陣，你查一查先，有冇聲？哦，我呢邊冇聲，大山，聽唔聽到？大哥，聽到。即啱先嗰隻就係佢嘅助理同佢姑姑嘅通話嘅錄音係嘛？係啊，我截咗呢一段比較重要過嚟啊嘛。嗱，做咩你個契家佬啦，叫子培，咁又係喎，係助理拍都叫咩啊？叫老細啊？話咩網上賣4個18千4000文，你話網上賣4000蚊一克100克，我100克，即係4嚿水一克咯，唔係40蚊一克咯，咁冇咁貴啊。不過佢有分等級噶係嘛？我聽到佢講話咩戰國紅瑪瑙高等喎，冇理佢啦，總之係值錢嘅啦。仲有嗰個佢啱先聽到佢話咩好似話佢嗰隻老豆同埋阿嫲真係跌鬼咗落去喎。仲有咧就係佢哋過到去嘅時候人唔見咗啦，即係話咧佢嘅
阿小燕佢嘅阿嫲同埋佢嘅阿爸有可能真係跌咗落去，亦都有可能咧唔係佢哋做嘅。如果捉嘅話，應該唔係佢哋就做捉嘅。喂，你爬咗落去未？而家咁耐咧？入咗啦，啱先我咪切咩俾你嗰陣時咧，我已經入咗嚟啊，而且我都了解清楚你喺邊間房啦。哦，仲有啊，我覺得啊，呢個咁嘅姑姑啊，可能同佢阿小燕佢阿爸啊，都唔係親生兄妹嚟嘅。喂，你確定你而家入到去嘅係阿小燕嗰間屋咩？嗰間房啊？你知佢喺邊間房咩？係啊。係攞夠料噶啦，100%都確定得到啦。咁而家點啊，華哥？嗱，要唔要將阿你帶出嚟啊？梗係大啦，留喺度做咩啊？係嘛？佢一同嗰隻咩姓劉嗰隻咩劉主任啊，嗰隻唔係好嘢嚟噶。不過你有把握你先好帶喎。得噶啦，我哋已經做好風噶啦。係咪出邊阿明佢哋喺度接應我啊嘛？你總之你快啲啊 ！OK， 嗱，華哥你俾我2分鐘，最多3分鐘啊！一陣我再同你講。哎呀，又到咗緊張嘅時刻啦！為阿大山點一點讚先，大家。我而家發信息俾阿小燕先，通知佢一聲。唉，飛虎隊又上身啦！飛虎隊又上身啦！我發咗信息俾小燕啦，而家等緊佢過去接，等一陣佢去接。誒，喂，有電話入嘅，呢個邊個嚟嘅？我有電話，喂。喂，你好，係咪華哥啊？你係邊位？你啱啱係咪一直喺度聽緊我同阿李燕講嘢？你可以你聽唔到我把聲咩？哦，劉主任，係啱先，唔好意思，因為我同阿小燕喺度通緊電話，咁你突然間走咗入嚟，我以為阿小燕電話吸咗啦。哎呀，結果咧我就去大廳嗰度沖杯茶啊嘛，沖壺茶，睇到呢個電話原來仲通緊嘅，我都係粒尾先知道個電話仲通緊。因為我擔心佢啊，所以就聽咗下劑咯，冇介意啊吓。冇嘢，我聽阿小燕講，你係佢嘅好朋友嚟嘅，呢2日都一直喺幫緊佢，係咧。咁你呢2日都了解到啲乜嘢啊？佢阿嫲到底係俾邊個夾走嘅？吓，咩意思啊？佢阿嫲唔係跌咗落山嘅咩？佢俾邊個夾走？咩回事？嗱，李老夫人唔見咗咧，呢單嘢咧，我硬係覺得唔係好對路嘅。我係覺得佢有可能俾人夾走咗。我以為你都係打聽緊你老太嗰啲咁嘅下落咋。冇喎，我就聽阿小燕講話，佢阿嫲話肯定會翻嚟嘅。喂，如果真係可能俾人哋夾走嘅話，咁你嗰邊有冇咩消息啊？我呢邊都冇啊，我都喺度揾緊，暫時咧都冇乜頭緒。係咧，你係做乜嘢噶？我搞網絡嘅，搞網絡啊。係咩？係啊！而家啲後生仔好多人搞網絡噶，我對呢啲好有興趣。係啦，好多嘢我都唔係好識噶。咁第日我唔識嘅，可唔可以請教你啊？喂，請教你嘅。請教唔敢當啊！即係大家即係交流下啦吓。我識嘅一定話俾你聽吓。咁唔該晒先，係啦。你屋企住邊頭噶？如果近嘅話，有機會我哋碰個頭啊！係嘛？你係阿燕嘅朋友，阿燕而家嘅狀況你都知噶啦，都冇幾多日嘅。咁睇佢嘅情緒又唔係好穩定，我聽佢講應該係幾順利嘅。
有時間你都可以過嚟探下佢喎。得冇問題冇問題，唉，到時候得閒出嚟飲茶啊。不過咁，我而家手頭上咧仲有一啲嘢要做，我要過去先啊。喂，咁啊，華哥，你屋企喺邊度嘅？遠唔遠啊？一係我開車過去捧你，係嘛，接埋你過嚟啊！一係，唉，使乜客氣啊？唔使，唔遠嘅，我自己過去得噶啦，唔使你咁客氣，唔使咁客氣啊。咁 OK 啦，係啦，你勸阿燕啊，叫佢早啲帶走個玲瓏之眼啊！如果唔係，乜都冇噶啦。咩鬼嚟噶？咩玲瓏之眼嚟噶？阿燕佢冇同你提過咩？啊，冇喎，真係冇聽佢講過咩嘢嚟嘅啫。哦，竟然佢冇同你講過啊！咁我都唔係好清楚，我都係聽人噏嘅啫。係真係搞到我一頭霧水。咩玲瓏眼，聽落好似啊。我呢邊仲有啲嘢做吓，我第日再傾過，第日。好，得閒再傾啊，好，你忙先吓。呢仆街想戳我嘢，燒喇叭。而家可以確定啦，係嘛？呢隻肯定係鬼嚟噶啦，又係候住阿小燕佢阿嫲嗰啲嘢嘅啫。你呢班仆街真係，阿小燕屋企身邊冇隻好人喎，真係。阿小燕咧又好鬼死單純嘅，我發覺啊。問翻阿大山，阿珍連阿大山，大山搞掂未？大山搞掂未？問一問大山，搞掂嗌佢入嚟，快啲。得未？喂，大山。喂，大哥，喂，點？睇到你通緊電話，我就自把自為啦。我就已經接翻阿小燕出嚟啦。接到啦，係咪？接到啦。我仲有接到啦。你要報呢啲次，你真係要報阿蛇喎。呢啲吓，你冇再好似上次咁啦，你要報阿蛇啊。得啦，我啱先已經報咗噶啦。仲有咧就阿小燕嗰邊，我就叫阿榮送咗去一個比較安全嘅地方啦。就叫佢帶佢哋走先，然之後我仲打算留喺度繼續觀察。哎呀，仲咩觀察啊？冇乜好觀察啦，走佢啦！你嗌有啲係蛇去係啦，跟住嗌。啱先我打電話通知咗阿蛇啦，通知咗啦，係嘛？應該一陣應該好快就到噶啦。華哥，做咩？你接佢嗰邊有信號喎，你接聽下。你放俾我聽，你嗰邊監聽到係嘛？係啊，你個放。劉醫生，你嗰邊點啊？有冇喺阿燕嗰度打聽到玲瓏之眼嘅位置啊？我問過佢啦，條靚妹好似真係唔知喎。仲有啊，我仔細咁檢查過，佢係好嚴重，五臟六腑就嚟衰竭噶啦。年前我仲見過佢嗰陣時好健康嘅，而且我仲聽黃老太提過，佢個孫女身子好好喎，自細到大身體冇出過咩問題。點解呢次突然間咁鬼嚴重呢？唉，正常啊！而家呢個社會係咪乜嘢怪病都有噶啦，一啲都唔出奇。嗱，我研究過佢嘅情況噶，你仲記唔記得早幾年蘿蔔頭嗰邊將啲嘢排咗落海？當時外界質疑都好大，之後佢哋就開新聞發佈會，話啲嘢可以飲嘅，仲專登揾人喺裏邊揾咗啲水出嚟現場飲。你知唔知後來嗰個人點啊？點啊？唔知咧。五臟六腑都就嚟衰竭晒，同阿燕而家嘅狀況一模一樣。喂，睇你唔係佢哋做噶喎。睇住，你係話有人俾咗唔好嘅嘢佢飲，跟住佢先出現呢啲問題。我之前仲以為佢一直喺度扮嘢，原來佢真係好嚴重噶啦。我嗰時我都故意借啲嘢嚇一嚇佢噶，我叫嗱臨咧帶走呢個玲瓏之眼，但係佢都冇攞，睇嚟佢真係唔知呢啲嘢喺邊度噶喎。如果咁講，白野婆最錫就係佢呢粒磚咁重要嘅嘢，佢唔可能話俾佢知嘅。
條靚妹可能覺得啊，成軍人喺度盯住呢啲嘢，暫時佢唔敢拎出嚟嘅啫。都有可能，咩可能都有。係啦，我問你，個死老嘢嗰度有冇線索啊？搵到人未啫？暫時都未有。不過我發現有一個問題，知道啲水有問題會造成對身體咁嚴重嘅傷害嘅，得返係蘿蔔頭嗰邊啲內部人員。外界根本冇人會了解真實嘅情況嘅。到底邊個係會用呢啲方法令到阿李燕身體出咗問題嘅咧？咪住，你意思即係話蘿蔔頭嗰邊啲人做嘅？嗱，我覺得就應該係，但係佢點解要搞到阿燕個身子出問題咧？呢樣嘢我未諗明。仲使乜講啊？使乜明啫？呢個玲瓏之眼咁神奇，咁罕見啊，天價都擺唔到噶。佢嗰邊啲人啊，肯定啊及住呢樣嘢及咗好多年啦。玲瓏之眼啊，佢哋肯定一大早已經係及啱咗噶啦。嗱，我依家同你講下，你盡快check清楚佢哋到底安排邊個過嚟搞呢批嘢嘅。一定要將我個人查出嚟，唔可以俾佢哋喺背後搞震噶。我知噶啦，我而家即刻去查。嗱，仲有一單嘢咧，你 check 一下，一個叫華哥嘅。啱啱我揾阿燕去試探玲瓏之眼嘅下落嘅時候，當其時呢條友開住手機啊，我同阿燕嗰啲對話全部俾呢個叫華哥嘅聽到晒。阿燕咧話嗰個係佢老友，我亦都錯過呢條友仔嘅其他情況。阿燕就吞吞吐吐唔願意講俾我聽。啱啱我聯繫過嗰條友噶啦，本來想吐翻佢啲說話出嚟，點知咧呢條友好蠱惑，好謹慎，我講咩說話佢都可以塞住我，等我冇辦法問到落去。華哥佢接近阿燕，有可能係蘿蔔頭嗰邊喎。屌，我係蘿蔔頭。攞的俾我去戳一戳佢，究竟係乜嘢回事？究竟係乜嘢人？你俾我。等我去戳。好，嗱，我將佢嗰個聯繫方式發俾你，你試下戳下佢。好。喂，大山冇啦。喂，大山冇啦。冇啦。喂，我頂佢有冇搞鳩錯啊？佢呢個姑姑真係想像力好鳩豐富啊！佢想像到我係蘿蔔頭啊！我攞嗰啲咩廢水俾阿小燕倒鳩佢啊！真係吹鳩佢張。阿趙欣，你真係你又真係反應快喎！一聲你又同我整個蘿蔔華出嚟啊！唔係咁好吧？我係蘿蔔頭。嗱，不過咧就而家咧就確定咗一樣嘢係咩咧？佢阿嫲同埋佢阿爸唔係佢哋，佢唔係佢呢個姑姑同埋呢嗱，而家確定我捋一捋先吓。呢個姑姑同佢嘅助理，包括呢個劉醫生佢哋呢個三個人係一伙嘅。但係呢三個人咧，唔係整走佢阿爸同佢阿嫲嘅人，亦都唔係落嘢去盜阿小燕嘅人。咁係邊個？我諗一諗到啦。係咪後媽嘅問題？嚟，我睇到好多人都話係後媽嘅，認同嘅打認同，認同嘅打認同，好冇？幫我手分析一下。嗱，可以令到阿小燕瀨嘢嘅，飲咗嗰啲水嘅，跟住五臟六腑衰竭嘅，佢後媽佔比係90%以上。咁至於佢阿爸佢阿嫲失足跌落去，抑或係俾人綁咗，我覺得大部分係人為嘅吓，無論係真係跌落去又好，俾人捉咗又好，應該人為。咁如果人為嘅話，唔係佢嘅姑姑同埋佢呢個咩劉醫生，亦都唔係佢助理嘅話，咁就只有係佢係後媽啦。除非有第三幫人嘅啫，對不對？大三嗱，你聽到啦？有呢個錄音可以基本上坐實咗噶啦。琴日咧，我哋亦都係明明聽到佢後媽嗰隻咩霞姨俾李燕飲嘢嘅。係，所以咧，你咁樣，你有呢一段錄音嘅話，你嗱聲落去俾嗰啲阿蛇啊，俾嗰啲阿蛇聽一聽，然之後咧，
你可以就攞呢一段錄音就已經可以坐實咗啦，可以去捉呢個咁嘅黑衣啊！我叫呢個劉醫生吓，黑衣嚟嘅啊，去捉咗佢先，跟住再捉埋佢姑姑，一於去報個蛇，一於去報個蛇。嗱，阿華哥咁我唔同你講住先，我依家攞呢個錄音俾佢聽，佢哋啲人到啦係嘛？梗係蛇到啦係咪？快啲 OK， 係，嘿，仲話係喎，係咯，仲話我蘿蔔話啊，小喇叭，而家就爭佢嘅後媽啦，而家，電話入嚟咯，應該係佢姑姑啦，佢啱先佢姑姑話要打電話嚟搵我嘅，應該係佢姑姑啦。喂，你好。我哋照啊！你講咩話？我哋照啊！喂，你係咪打錯啊？呢位靚女，你講咩話呀？佢同我講日文喎，吸咗佢先啊！做戲做全套，佢肯定會再打嚟嘅。call 呢支話，咁我肯定要扮到吓，嗱，即刻嚟啦！電話又打過嚟，我判死佢。喂，你好，邊位？喂？你好，邊位？喂，你好，係咪華哥？我係啊，你邊位啊？啱先又係你俾電話俾我係咪啊？係啊，嗰先係我啊！我嗰先咧本來係諗打俾我嗰個即係日本嗰邊嗰啲客戶噶，我唔知點解打錯嚟到你呢邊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你邊位啊？你搵我有咩事咧？我同你講啦，我係阿燕啊，林葉燕啊，個姑姑啊。我聽阿燕話你係佢朋友，你哋識咗幾耐啊？我就想問下你哋識咗幾耐？時間都幾耐下噶咯，有咩問題啊？你問呢個？咁你應該都知阿燕而家嘅情況啦。咁佢都老實啦，佢都冇幾日噶啦。所以咧，我想請佢幾個好朋友過嚟陪佢。咁你知啦，係咪人即係將近乜嘢嗰時要需要朋友噶嘛？呢個女咧好陰功噶。嗱，你睇下你有冇時間過嚟陪佢？咁樣啦，等我呢幾日咧搞掂埋啲手尾，即係我而家都有去做嘢嘅，我就即刻過去陪一陪佢吓，我都想過去睇睇佢嘅。好啊，真係好多謝你啊，我真係揾啱人啊，真係多謝你啊。咁係啦，我仲有件事，我同你講，咁阿燕咧以前身體好好噶。從細到大幾乎咧都冇生過病噶，咁就前日咧就突然之間就生病，而且就好嚴重啊！我覺得好奇怪噶啦，佢係咪食咗啲乜嘢或者接觸啲乜嘢，然之後搞成而家咁樣嘅咧？你知唔知啊？你覺得係咪咧？我都覺得有咁嘅可能。你佢身體好地地，仲要突然間咁嚴重，其實當時我收到風話佢話一下即係就話冇幾多日命，即係覺得好神奇咯。我個問題肯定好大嘅，我都覺得。係啊，我今日咧我就係想同你講下，你係佢朋友啊嘛。跟住阿燕對我咧一直都係有意見嘅，又唔同我溝通，我點樣問佢，佢又唔同我講。我諗你同佢咁好朋友。我想你幫手打聽下，睇佢究竟咧呢排食咗啲乜嘢，或者接觸咗啲乜嘢，所以先搞成而家咁個樣。其實大家都知噶嘛，係咪？好多問題嘅關鍵點咧，就要揾出嚟個目的，即係佢最初個根源，我哋先有辦法幫佢調理噶嘛，係咪？雖然即係講真嗰句啦，佢唔中意我。但係佢都係我侄女嚟噶嘛，係我哥唯一留低個女，咁我都想湊好佢，照顧好佢噶嘛，係咪？所以咧，我今日就打個電話俾你，就希望你幫我打聽下，究竟係咩回事？理解，知嘅。我哋啲做朋友嘅都關心佢噶。等下我日有時間，我同佢傾傾啊，我問一問究竟咩回事吓。好，咁麻煩你啦。嗱，你記住喎，
你記住幫我問下佢喎。好嘅，好嘅，就唔打攪你先啦。好，有咩消息我俾電話你吓啊。好，麻煩晒，麻煩晒。好，拜拜。嚟仆街啊！仲要講日文嚟戳我啊！想試試我係咪係？其實佢真係當咗我係蘿蔔頭喎，佢真係當我落嘢導佢嘅小燕喎，真係服鳩咗佢，扮好人，即係而家基本上坐實咗啦啊！全部都係鬼嚟嘅，全部都係鬼嚟嘅。call 呢支蛙，你哋有冇聽到？好似係好似係你好咁嘅意思係咪？嗱，你哋咩衰啊？即係搞到時候個個都叫我蘿蔔華啦。後媽最大咩啊？認識咗個18,000-3,000分鐘阿雲兒咩意思啊？咩認識咗3,000分鐘啊？暫時應該唔會係嘛？想勾我電話線冇咁簡單係嘛？即係當阿大山流嘅。又有電話人？唔係佢姑姑啊？喂，你好，邊位？喂，華哥，係我啊，夏姨啊，有件事咧，想麻煩你啊。哦，咩事？你講。咁我同埋阿李燕啊，都俾佢姑姑啊嘛送咗去嗰啲精神療養院呢邊。你都過咗去啊？我聽阿燕講咗，你冇急啊。阿燕已經俾我哋截咗出嚟啦。我哋已經聯繫咗相關部門，一陣你都會出嚟嘅。係咪真噶？咁太好啦！係啦，阿燕有冇同你提過阿劉醫生啊？有，佢今日仲俾咗個電話俾我添，剛講咗2句啊，跟住吸咗啦。不過咧就佢提咗一嘴，係聽佢提咗一下啫。做咩？有咩問題？哎呀，我同你講啊，依家呢邊啲情況好鬼複雜。嗰個劉醫生啊，話係佢阿嫲個朋友喎，但係我同你講呢個唔係好人嚟噶。但係咧燕咧，你知道佢由細到大就心地善良，喺佢眼裏面冇壞人嘅。我驚佢啊，俾個劉醫生呃咗啊！嗱，我知道佢好信你嘅，你一定要記得聯繫佢，提醒佢，千祈唔好同嗰個劉醫生講啲咩嘢俾佢聽啊！哦，咁噶，原來劉醫生係奸噶。唔係吧？咁噶，咁好得，我要同阿燕講講先。啱先咧，我仲聽佢提到嗰隻劉醫生咧，話佢人好好嘅，仲搵咩好多專家同佢睇病嘅。佢啫，阿燕嗰啲病根本就唔需要點睇都睇唔到噶啦。佢啊就係想喺燕面前啊扮下嘢，等阿燕信佢啫嘛。係咪啊？嗱，得啦，我知啦。咁啊，阿小燕咧，即係佢身體做乜突然間咁嚴重嘅咧？我聽嗰隻小燕講啊，話劉醫生查到咧，佢身體出問題，好似係俾人哋飲咗啲咩嘢嘅。飲咗啲咩嘢？係咯，飲咗咩嘢啊？你呢樣嘢飲咗乜嘢？你唔係應該問我，應該問你自己喎。喂，你呢句說話咩意思咧？我唔係好明喎。唔係好明啊？嗱，之前每日咧係你照顧阿小燕嘅，小燕每日飲嘅嘢都係你安排嘅。因為呢樣嘢只有你先至做得到，兼且我亦都唔怕話俾你聽。我第一日同阿小燕通訊嘅時候，我就已經嗌阿小燕唔好飲你每日俾佢嘅嘢噶啦，而且我仲嗌佢留低你俾佢飲嘅嗰啲水留咗。我哋今日已經琴日就攞咗去化驗啊，今日化驗嘅報告出咗嚟噶啦。
喂，冤枉啊！呢啲嘢有乜可能係我整㗎？你嘅意思就係話，你依家咁嘅樣係我整㗎？咁唔通唔係咩啊，夏姨？你一把年紀嗱，我而家再講多一件事俾你聽啊，講俾一個好消息。不過我唔知係咪好消息吓，唔知你認為好消息定係壞消息啦？嗱，而家部門嘅人即係嗰啲阿蛇，全部都喺療養院出邊。一陣咧就會入去將嗰個劉主任捉咗佢，撳低佢。咁到時候咧，順便就撳埋你，啱噶啦，帶埋上車。仲有咧就係嗰個好消息係咩咧？不過對於你嚟講可能係壞消息吓。好消息咧就係有兩個嘅。第一個報告出到嚟，檢驗出咧你俾佢飲嘅嗰啲嘢咧，係用嗰啲咩蘿蔔頭投放喺嗰啲海入邊嗰啲咩肺嗰啲咩水啊？知唔知啊？係嗰啲水嚟嘅。仲有一個好消息咧，就係咩咧？佢嘅爸爸同埋嫲嫲咪話失足跌咗落山嘅，揾到啦，我哋已經揾到啦。佢哋關喺邊度，我哋都已經查到出嚟啦。運喺邊度查出嚟，已經救咗出嚟啦。佢將你邊個捉佢嘅，全部講晒俾我哋聽啦。你仲想唔認啊？你賴嘢啦，阿夏姨。嗱，你諗下真係綁架你話唔知要判幾多年啦吓？都有排搞喎。跟住你蓄意唔係傷害他人身體，係謀殺啊！你俾呢嗰啲嘢俾人哋係慢性毒藥嚟噶。喂，到時候你要棒噶。嗱，我就勸你啦，你老老實實將你所做嘅嘢全部交晒出嚟。嗱，我知道，阿夏姨，我知道你冇咁大膽，唔係你一個人做嘅，你肯定背後有人嘅。如果係話你可以大罪立功，協助嗰啲警方捉你身邊即係後邊嗰啲人嘅話咧，咁啊從輕發落噶啦，係嘛？我唔好搞大件事，唔好搞大件事。我講，我唔好送我入去啊！我都幾廿歲啦，陣間分鐘喺入面賣鹹鴨蛋先啊！我講。好，嗱，首先搞成咁樣，係你講，你應嘅做咩？你個身體搞成咁樣，確實係因為我俾佢飲嘅嘢搞成咁樣嘅。邊個要你做嘅？係一個島國人，佢叫做生白。佢之前應承我，只要從阿李燕手裏面攞到嗰個玲瓏之眼，佢話俾1000個我，1000個。因為錢財肥，要為食亡啊嘛，係財迷心竅。原來你嘅良心就係值1000萬吓，明白啦。不過又呢啲好難講嘅，有啲人一分錢都唔值天吓。咁你都算貴噶啦，仲值1000萬吓。咁佢阿嫲同埋佢阿爺係你終於都認係你哋綁走咗啦，係嘛？係我將佢阿爸同埋阿嫲韞起身嘅，就為咗佢嗰個玲瓏之眼咯。好嘢，阿珍錄咗音啦吓，錄咗。嗱，其實咧我就唔好意思阿夏姨我講咗少少大話吓，又未完全講晒大話嘅。首先咧就係話你俾阿小燕飲嘅嗰啲水咧，就我根本就未攞去化驗，就算化驗邊有咁快啊？琴日攞去化驗，今日就出咗結果咩？傻仔嚟嘅。第二個咧就係咧佢阿嫲同埋佢阿爸咧，我哋到而家都唔知喺邊度，我係斷估嘅咋吓，我估到應該係你運嘅，你捉嘅。咁你嗱。你做契仔呃我？冇激動啊！夏姨冇激動先。但係有樣嘢我係講真話噶。你而家咁樣嘅情況嘅話咧，有樣我真係講真話嘅，就係咧的而且確我有嗌阿燕咧留低你嗰啲水，呢個係真嘅佢係有留低嘅，所以發現出嚟係遲早嘅事嚟嘅。咁你要捉入去都係遲早嚟嘅事嘅，只不過就多謝你咧，就真係話俾我哋聽，原來咧佢阿爸同埋佢阿嫲係你捉咗。嗱，而家你就生性，我而家同你通話講嘅呢度係有錄音嘅，我而家就即刻，同埋咧而家啲阿蛇就係喺你哋療養院門口嘅啫，即刻就可以捉你入去。
咁至於你可唔可以自己大罪立功，睇你係我嗌佢哋入去捉你啊，抑或你自己行出嚟去自首，爭好遠噶喎。唔好，我唔講都講咗啦。咁我知道咗啦，我自己去自首。係咯，嗱，你自首嘅話，我就唔將呢段錄音交俾阿蛇，你自己重新同佢講，咁就算係你自己舉報噶啦，知唔知啊？立功噶啦。我去。咁如果我將呢段錄音交俾佢，咁啊唔同喎，咁啊唔同咯，直接係捉你噶咯。冇，你大人不記小人過，你放我條生路，我自己去。好，嗱，你嗱聲，而家即刻帶阿蛇去。因為我唔知你哋將人哋老豆同埋阿嫲關咗喺邊度啊，嗱聲帶阿蛇去救翻出嚟先。有咩冬瓜豆腐，你仲大鑊啊？你希望佢哋身體健康啊？話俾你聽。我知道啦，我依家去。好，就咁啦。去搞掂，食碗麵。仲唔俾我陰到你？喂，俾啲掌聲啊，唔該。唉，真係早知都搞掂呢壇嘢啦。唔大一大嘅你都唔知驚嘅，真係啊！阿珍，連阿大山上嚟，同阿大山講，整翻個福袋去旺個場先，全部捉晒你班婆契弟。哎呀，咁啊好咯，原來佢阿爸同埋阿嫲真係冇事噶，真係韞住噶。哎呀，我斷估真係俾我估鳩中咗喎。哎呀，得啦，咁啊掂水啦。哎呀，咁啊呢個要將呢個好消息話俾阿小燕啦。希望佢可以振作。快啲嗱聲去調養好身體先。小燕，唔係，大山，講錯，大山。喂，華哥，點，你嗰邊咩情況？啱同啲叔叔對接完，佢哋呢邊就啱準備行動噶啦。然之後件事咧，我都同佢哋講清楚啦。仲有啱先我同佢講咗劉志佩佢叔叔嗰邊佢哋都即係啱先我就睇到佢哋book 咗個叫嗌嗰啲同事定乜鬼過埋去噶啦，應該唔使幾耐都得掂埋噶啦。即可以捉噶啦嘛？得，仲有我都同你講個好消息，啱先俾我嚇一嚇嗰隻霞姨，兇佢，你估點啊嗱？全部自己爆晒出嚟，原來佢背後係蘿蔔頭指使佢嘅，就係佢俾嗰啲咩嗰啲咩合咩嗰啲廢咩嘅水俾阿小燕飲嘅，嗱聲送阿小燕去正式嘅家號，有得搞噶。如果係嗰啲即係而家知道咗係對症下藥係有得搞嘅，仲可以調理翻嘅。咁噶係嘛？係，仲有一樣嘢你聽我講埋先。仲有一樣嘢更加好嘅好消息，阿小燕嘅老豆同埋個阿嫲仲在生，就係俾佢捉咗，韞住佢。你喺而家喺門口等佢，等陣佢自己走出嚟自首。嗱，俾冇5分鐘，俾10分鐘時間佢。佢如果唔出嚟嘅，你哋入去捉人。好嘅，華哥真係我發覺係你先夠蠱惑嘅。喂，有咩蠱惑啫？喂，可唔可以換個第二啲詞啊？你真係哎呀，用蠱惑呢個嚟形容我啊！你真係大家你話係咪唔啱噶嘛？你話醒目得唔得醒目好聽啲，唔好話蠱惑。唔得嘅，醒目可能用你唔啱，佢一定要蠱惑。總之算係咁啦，呢單嘢就算係告一段落先啦。咁直接阿生，你喺度食支煙仔等一等佢啦，好唔好 ？OK， 咁我食支。你發定位俾我都過去湊下熱鬧先，我冇見過佢後媽。OK， 嗱，咁我依家發定位你過嚟。係啊，嗌阿小燕上嚟。好。小燕，同佢講先，同佢講個好消息先。你未？喂，小燕，嗱，好消息，我話俾你聽，你阿爸同你阿嫲仲在生。太好啦，華哥，多謝晒你啊！而家咁樣，你咪同阿珊一齊噶。我啱先同阿珊傾咗，我都同佢講咗啊。佢而家你哋而家咪同埋啲阿蛇喺療養院門口嘅。嗱，我先同你講下，你做個心理準備下，你可能對你有少少打擊。原來導致到你身體嘅5臟6腑衰竭、器官衰竭嘅，
就係你呢個所謂你一直心心念念想話留翻啲財產，想話留翻間屋俾佢嘅呢個所謂嘅後媽佢做嘅，佢一直俾你飲嘅嗰啲嘢，就係蘿蔔頭排嘅嗰啲咩肺合咩嗰啲水啊，你知唔知啊？攞嗰啲嚟煲俾你飲嘅，導致到你而家身體咁樣。唔係啊嘛？而且你阿爸同你阿嫲根本冇跌落山，係佢搵人夾走咗嘅，知唔知？你阿姑姑同埋呢一個助理，仲有嗰隻劉醫生，佢哋亦都係其中一班人，就係想謀你阿嫲留低嘅一個叫做玲瓏之眼嘅戰國紅嘅瑪瑙，好值錢嘅啊！可能你自己都唔知，到時候揾翻你阿嫲，你阿嫲會話俾你知噶啦啊！咁而家咧，等陣你嘅隻後媽，佢會自己走出嚟自首，我俾機會俾佢，我應承佢，我做到啊！你哋喺門口等，佢等佢走出嚟，咁佢等陣咧就會帶你哋同埋啲阿蛇咧去運你阿爸同你阿嫲嘅地方去攞翻出嚟，你等陣可以見翻你阿爸噶啦。好啊好啊，仲有你嘅身體，你嘅身體係有得搞嘅。而家知道咗係嗰啲廢水嘅話，你即刻去嗰啲正規家號啊，去做個全身檢查啊，有得搞嘅，知唔知？唔好放棄啊！好，知道，多謝晒你啊，華哥，太好啦！我阿嫲同我爸仲喺度，我想依家嗱臨去揾佢啊！係，你等等你，佢就出嚟噶啦，你後媽就出嚟噶啦。我而家都過去，反正我都想過去瞄一瞄佢啊！再加上就算我唔過去，等陣呢單嘢我有份參與噶嘛，點樣都我肯定嗰啲阿蛇都要嗌我過去落口供嘅啊！就咁先啊！好，唔該晒你華哥，等陣見等陣見，拜拜。好，咁多位兄弟姐妹們，嗱，我落播先，聽日同